邊個？但英明神武，床上紅之令人欽佩。小人啱路過此地，係抱住學習嘅心情入嚟觀摩下嘅。混帳，翻出去！好啊，不過小人向來口疏，出隊恐怕忍唔住口大肆宣揚，到時可能有100幾個人慕名而來為大人你吶喊助威添噃。我俾錢你快啲走啊！我俾錢你快啲做。一係你嚟，你唔嚟我嚟，你走。好啦，你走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咩事啊，大人？哦，原來大人一早安排兩個觀眾喺度啊！好在我都唔執輸，出嚟。佢兩個邊個嚟㗎？佢兩個喺天橋底講古嘅，睇嚟會將大人今日嘅床上事蹟分成9集，每日不停輪流廣播，聽眾都唔少噶。當我冇嚟過。吓，1張？我哋4個人4把口，1張點夠揞啊？俾多3張你，走啊！多謝晒喎。星哥啊，你呢支拋字訣用得好好啊！我飲茶。靚仔女都幾醒目。叩見皇上。你點知就係皇帝㗎？小人斗膽，頭先喺皇上身邊執到呢條龍底環，請皇上恕罪。梗係剛才驚到甩褲啦。叩見皇上。朕今日微服叫雞啊，唔係。